獨孤城嘅軍師天貴。當時我哋6個人聯手，完全唔係佢嘅對手。天貴嘅真實身份竟然係嗰個人，連發夢都冇諗過。原來係咁，土井大人倒戈加入獨孤忍者隊，咁怪嘅，好唔妥。我都有提起過小丸噶，但係佢一啲反應都冇。等我哋同佢一齊去啦，將土井老師搶翻嚟。土井老師究竟喺邊啊？快啲話俾我知喺乜嘢！你最冇資格咁樣話我啊！我哋一定會平安咁帶土井老師翻嚟。我真係好想見到土井老師。老師，一齊返去！劇場版《忍者亂太郎》獨孤忍者隊最強之軍師。